尋日我去公廁爆石，聽到隔離女廁嗰邊有個阿嬸喺度話，佢話程咬金可以打到阿女老師連塔都出唔到。我當堂一聽，爭啲嚇到我唔記得查屎忽就抽起條褲啦。最衰我啱先第一刀有啲失誤，冇劈中佢，如果唔係佢條命仔就凍過水。喺我上一個視頻都有講到啊，程咬金同阿女老師呢單嘢嘅，但評論區好多友仔都係一邊倒咁話程咬金有幾勁幾勁。你知啦，我出水強天生硬頸，最唔擅長嘅就係去解釋嗰啲嘢。我已經習慣咗用個事實去證明一切。嗱，你叫阿程咬金冇走試下，粒波子我都打爆佢㗎，話你知。經過啱先兩波嘅初步接觸，你就說他能不能打到我樓底座村？就4級之前，你看我跟他打有沒有後退過半步？4級之後更不用說了，凌空拐仔跳，拿出來咧！都經過塔，算什麼英雄吧？你這樣搞，不知道的還以為你是人機呢。這假假的也是一場勝 U60多星的高端機。你這種實力，我嚴重懷疑你是花錢走後門才上了這個段位吧？那你看，這波我沒有大招，你看他怎麼樣？還是要跑？怎麼打到我樓底座村你啊，友精？咁相信大家都知道，我出水強的為人是非常低調的。經過了7天7夜的努力，我現在的一手禮物，就那個戰績來說，已經從之前的45.3%發展為0，成功刷新到了45%。想走，凌空拐仔跳，歪咗，掉毛，不過都未使驚住，打得贏就打，打唔贏就瓜老襯，一直都係我出水強獨特嘅做事風格。啱先唔算㗎嚇，因為佢成日匿喺個塔底，係咁吊住我，激到我閪咁，所以先一氣之下衝入去，俾個塔懟兩嘢先懟瓜咗啫。不過你都咪以為咁，佢就得咗。我唔怕同你講，我依家7級打佢8級，依然係佔盡優勢。由呢個 moment 開始，我希望你可以認真少少，唔好令我失望。作為一個專業嘅對抗狼，我有責任去點醒你，逃避係解決唔到問題嘅，只有勇敢面對，直面困難，先係真男人嘅作風，亦都係解決問題最直接有效嘅唯一方法。係啦，就係咁，得唔得到遲啲先講。型對一個男人嚟講先係最重要嘅。喺現實嘅生活當中，只要你足夠型，就已經溝唔到女。嗱，果然你都係型過3秒下，凌空拐仔跳呢鑊你插極都能飛啦。交皮哎掉毛，仆街一條友仔的確係仲硬過佢條命啊！死未？固奔天收啊！邊個喺度發頭喎？哦，早到，顧住吹水啦，唔覺逆風成咁都有嘅，先7分0鐘啫，高地都要爆啦！利賓四就係點守塔㗎？屌！依家就連我見慣咗大場面嘅出水強都唔敢話有十足嘅把握啦。不過哪怕就算只有一線希望，我都會全力以赴。只要個水晶一日唔爆，我都會戰鬥落去，直到筋竭力疲，精盡人亡。啊，唔係點講啊？即係要戰鬥到最後唔放棄嗰隻咧，話之佢啦。總之就係唔會認輸嘅。喺《孫子兵法》第76章第67條講到：渾水摸魚，破釜沉舟。雖然我都唔明係咩意思，但我諗大概應該係打到你班撲街內分泌失調咁解啊！嗱，程咬金，我哋嘅私人恩怨仲未測掂㗎，想走我直頭凌空拐仔跳，舉落個米雷迪呢度，佢發夢都估唔到一個咁靚仔又結實強壯嘅男人出現喺佢面前，係嚟殺佢嘅。我就勸你哋唔好再做無謂嘅掙扎，因為手水晶呢家嘢對我出水強嚟講係好閪有經驗嘅。我唔知你哋有冇聽講過一招從天而降嘅刀法？冇錯，就係凌空拐仔跳。一個海狗咁大隻嘅人，由3、4層樓咁高係咁掟落嚟，你兩條蛋粉居然都仲頂得住，好嘢嚇！嗱，金子牙，你死咗依家好得閒啦，我唔該你擘大你對眼望清望楚，呢啲先係輔助啊，係要夠膽打頭陣，唔係好似你咁企喺後邊裝下㗎之冇。不過算你命仔好，遇到我。